開㗎啦。OK。呢個需要拍片都有。哇！有啲特別嘢。都係貼紙嚟嘅。哦，係喎，俾人玩。嗰個人可能係同平時嘅大富翁差唔多咁樣。哇！有兩包。有兩包喎。兩包喎。你開一包，你開一包啊！嚇？好，得啦。好啊。你係入鏡啊，佩佩你要喺度開啊！安全喎。小心啲啊！你唔係咁樣開啊！我教你下次定間開咧，通常咧喺中間呢度。我而家開。你而家開咗啦！佢成日就咩打折咁啲。哇！你咁樣對住鏡頭，咁樣對住，哇！好靚喎，閃喎係喎。哇！哇！有藍咩撈波啊？誒男嘅老婆啊，驚。攬咩老哥係咩？對。男嘅老哥。藍咩撈波啊？你咁樣喺度咁樣搣啊！跟住就呢個第三呢個。你開。仲有一個 starter pack。佢應該籃球嚟喎。籃球嚟㗎。企這是什麼？企啊！佢係攞呢啲卡嚟。我哋都有出一啲自家設計嘅 NBA 周邊產品，可以上我哋網站睇啊！網站喺 description box 嗰度又見到㗎喇，拜拜。